今晚嘅主題係貪新不忘舊。我諗我哋呢度台上面嘅所有同事都好啦，我哋台前幕後都好啦，其實我諗冇一個唔係喺 TVB 度長大。我哋識嘅嘢，我哋學到嘅嘢，全部都係由 TVB 度學翻嚟。我係19歲入嚟 TVB 嘅，我唔知你啦。我都係差唔多。係啊，你入行40年啦已經。係咯，咁其實識嘅嘢，或者我哋而家可以做到任何成績嘅嘢，其實都要多謝 TVB。冇 TVB 冇我哋，thank you TVB。咁我覺得其實仲要加多一句嘅，貪新不忘舊。我哋當然要不斷創新，或者去做好啲我哋嘅作品，令到呢個作品係有更加多嘅意義啦。咁但係仲要後邊一句唔係話不忘舊咯，係要不忘本咯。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做人。